Hello， 大家好，我係 Jamie， 溫哥華嘅地產經紀。暑假咧就已經過咗一大半啦，可能大家咧都已經咧係好忙碌咁樣去幫大家嘅小朋友咧去籌備緊一個新嘅學年嘅開始。而今日咧好開心咧，我可以帶大家嚟到 Simon Fraser 大學咧嘅校園區裏邊，我哋去睇一個咧唔使60萬可以買得到一個2房2廁有山有景嘅一個單位。我哋大家一齊嚟睇下。入到嚟大堂啦，佢係一個比較上簡潔嘅設計，咁但係都係有挑高樓底咧，採光度都幾高嘅。而呢一個嘅物業咧係有2座嘅，咁有 Attitude One 同埋我哋而家身處呢個 Attitude Two。咁 Attitude Two 咧就係2016年去建成嘅，而佢呢2座咧嗰個嘅 amenity 咧就係包括咗我身後邊嘅一個嘅 amenity room 啦。咁 amenity room 咧亦都可以咧容納得到43個人，咁大家咧就可以咧預約去 book 啦。而隔離嘅嗰座咧就有個嘅健身室，咁大家亦都可以係去大家一齊 share 用嘅。而中間咧亦都係有個嘅花園。而家我哋一齊上樓去望一望我哋嗰個單位啦。Let's go！ 歡迎大家嚟到1507 2房2廁912尺嘅呢一個單位。首先一入到嚟咧，我哋已經見得到左手邊就係一個 C 字形嘅一個嘅廚房嘅位置，全部都係 stainless steel 嘅 appliance， 包括洗碗機、雪櫃、冰櫃、爐頭。咁佢呢個嘅物業咧就係有用呢個嘅 gas 嘅。咁再嚟咧就係有呢個嘅 undermount sink。雖然咧佢就已經係10年嘅一個嘅 building 啦，咁但係都係有晒呢啲嘅 shelving。全部都係有呢啲嘅 soft close。中意煮嘢食嘅你咧，就應該都會好中意有咁多嘅位置係可以去做一個儲物。而再者呢一邊就係有一個 extra 嘅衣櫃位咧，就俾你擺喺入門口嗰度，可以擺啲衫啊、鞋啊，全部就可以擺晒喺呢一度入邊。嚟到客廳嘅位置呢一邊咧，就可以俾大家去擺一個嘅 sofa。而前業主咧就已經係做咗一啲嘅組合櫃嘅形式啦，電視可以擺翻喺呢度，雜物啊、飾物、相。全部都可以擺晒喺呢度，而呢個嘅單位咧，咁佢係用一個嘅 hot water 嘅 baseboard， 佢係用一個嘅煤氣咧，咁所以如果你全年都係用個 heat 嘅時候，咁個 heat 咧就已經係包咗喺個管理費嗰度。再過嚟呢一個嘅位置就係一個嘅飯廳 formal dining area， 業主咧就啱啱咧就做咗一個嘅翻新，咁所有嘅地板連埋入邊嘅睡房位咧，咁全屋嘅地板咧都換過晒一啲新嘅 engineer hardwood。再係全屋嘅油漆咧，亦都係啱啱好油過晒。而佢呢一邊咧，就大家可以食住飯，去欣賞得到呢一個嘅單位最靚嘅景色。呢個嘅單位其實咧就係向東北，啱啱好嗰個東北角。咁喺呢一邊咧，大家咧就可以見得到咧係 Belcarra 嘅嗰個嘅位置啦。而平時咧，大家咧入去 Belcarra 咧就必須經過呢一條嘅 Alco Road， 咁先至去得到個 Belcarra 嘅。而再者，我哋呢個嘅 SFU 山下邊咧就係 Port Moody 嘅 area， 咁而嗰邊咧就係大家可以見得到嗰個 Rocky Point 啦。咁雖然今日咧就係可能受山火少少嘅影響啦，後邊咧就嗰啲山咧就比較木。咁但係如果平時咧可以遠望得到過去 Golden Years 嘅嗰邊嘅景色嘅。而佢呢一個嘅 balcony 嘅位置咧，就係啱啱好喺一個 corner。咁隨住東北去到嚟呢邊嘅南邊，都可以望翻南邊嘅景色。南邊咧就可以望翻到 Surrey New West 嗰條橋啦。咁大家都可以見得到，係真係名副其實一個有山有水、180度嘅景觀。入翻嚟單位裏邊啦，而家喺客廳嘅隔離嘅呢一邊咧，亦都有一個嘅書房嘅位置啦。咁可以俾大家擺翻做一張嘅 office 嘅台面，或者去擺翻一啲嘅衣櫃啊，或者係再 extra 嘅 shelving 咧喺度擺嘢亦都得。再過嚟呢邊，亦都係有一個 stackable LG full size 嘅洗衣乾衣。嚟到客廁咯，客廁咧呢一邊咧，咁其實而家客 apartment 咧已經好少可見得到啦，因為客廁嗰度咧係仲有一個嘅窗嘅，呢個真係已經係好少可會見得到 apartment 裏邊啲廁所仲會有個窗噶啦。咁再過嚟咧，我哋第一個嘅睡房啦，呢個嘅客房區。咁呢一度咧，亦都係可以擺翻到一張 queen size 嘅床啦。咁再者呢一邊都係有個嘅衣櫃位，都 standard size 啦叫做。最緊要咧就係當你擺咗張床喺呢度嗰陣時咧，我哋仍然就係可以望翻我哋頭先出邊一個咁靚嘅景色。咁 exactly 咧就係你一起身嗰陣時就可以對正到一個咁舒服有山有海嘅一個嘅景色。再過嚟呢一邊，去到主人房區前咧，有多一個嘅 extra 嘅櫃。咁
咁亦都可以再擺啲雜物。去到主人房啦，主人房咧就有兩邊嘅衣櫃，同一個嘅 size 嘅，咁啊都可以擺得到好多嘢。主人房嘅廁所啦 ，double sink 嘅設計，另外仲有 standing shower。去翻呢一邊啦，同樣地，因為佢呢一個咧嗰個嘅特色咧就係兩間睡房都係可以望得到頭先我哋喺出邊望翻住 Ioko Row、Coquitlam、Port Moody 嘅景色。咁而咧呢個位咧都好闊落嘅，即係絕對連一張 king size 都擺得落嘅。我哋呢個單位咧就係位置於9060 University Crescent， 其實就係喺一個住宅嘅 area 嗰度。你可以遠望到去咧，其實好近呢個大學嘅入口 Bus Loop、Nestor Market 食嘢嘅地方。再過嚟呢邊咧，向翻北邊咧，可以望得到 Belcarra、Barack Inlet 嘅景色。大學嘅下邊嘅山咧，就係喺呢個 Port Moody 嘅 area 啦。Rocky Point Area、Coquitlam、Burquitlam， 再過到嚟向翻東邊少少以南咧，亦都係可以見得到有 Low Heat Town Centre， 相信都係一個最接近大學嘅一個比較大型嘅 shopping mall 嘅 area。頭先樓上咧就已經睇晒成個嘅物業啦。咁究竟呢一個嘅地點，大家如果要行去搭車買嘢食嘢，究竟要幾耐時間呢？大家一齊可以同我一齊行下，跟住我哋可以 fast forward 話俾大家知，究竟真實係要行幾耐 ？Let's go！啱啱睇翻個電話，其實都係用咗4分鐘嘅時間，由頭先嗰個嘅物業行到嚟呢條最主要嘅街道，後邊就已經係我哋嘅 Nestor Market 嘢食嘅位置，嗰邊咧就係巴士嘅總站，咁所以其實都真係好方便嘅。如果大家咧有興趣咧，想過嚟 SFU 呢個山頭咧，可以聯絡翻我哋嘅團隊，咁我哋可以安排個時間咧，到去我哋嗰個嘅單位嗰度可以去參觀。咁多謝大家繼續去 like 同埋 subscribe 去支持我哋啦，我哋下次見，拜拜。